續起呢一個船啊，插船啊呢個。係啦，我終於諗到我哋要起咩？我哋要嗱臨咧係去起呢一個嘅竟然唔記得咗呢樣嘢。上一集嗰度咧狂諗起咩好？點解我哋唔索性開始起嗰啲大型商場？咁呢個裏邊有咩咧？架船裏邊咧其實咧係一個有嗰樣嘢。講啦！架船裏邊其實係一個咩嚟嘅咧？我都唔知。講啦！一個冰嘅一個館啦，係啊，俾大家嚟溜冰場嚟嘅呢個，裏邊一個溜冰場。咁嚟緊我哋都會起翻一啲好好玩嘅嘢，開始進入呢一個嘅開始進入呢一個咩啊？嗰啲叫咩啊？死啦！都冇講啦，開始係起嗰啲童年嘅嘢啦。咁其實我又唔係好想起個溜冰場我哋起一個菠蘿型咯。咁呢度裏邊我諗到係咩啦？起一架俾人我嚟睇嘢嘅一架船，係啊，咁即係挪亞方舟啦。咁呢度好有地標式㗎，好有地標嘅建築物嘅起承轉合。呢架船雖然係好細嘅一架普通船仔咁樣，但係都好有用啊！呢架船大家有所不知。可以俾我哋咧玩嘅。咁你知啦，小朋友好中意喺架海盜船嗰度扮海盜噶嘛。咁我知道，大家都唔細啦。即係我哋咧呢一邊咧係即係完全係俾小朋友玩嘅，開始係俾翻啲童年回憶，我哋係去做咯。童年回憶咁戇鳩嘅。咁其實我仲有好多樣嘢未起，好啦，咁求下大家啦，唔該，有啲咩想起咧，就話俾我知，因為我都有好大嘅難題。究竟我呢個城市要起咩好咧？大家記住留言話俾我知啊！如果你想我拍多啲 Minecraft 嘅話，就快啲留言話俾我知啦。邊條 Minecraft 嘅 Jeffrey 之前都得嘅，唔係最好就係呢條啦。係啦，咁講低你個名，我會親心多謝你嘅，會講埋你個名出嚟。講笑啫，會幫。如果你想我幫你起個 Minecraft 嘅村民咧，係啦，咁你就留低個名俾我咁就得噶啦。好多人都起咗噶啦，已經係啦。時間應該特別快。咁無論如何咧，今日嘅最後一集嘅 Jeffrey 子城咧，咁就到呢度。咁我哋諗起埋呢架船好啦。咁今日嘅目標就係起船啫，乜都冇㗎，就係起船咁簡單。好，下面咧其實呢一層我好中意，有少少嘅塵土咧我都唔中意。
俾人攞嚟睇啦，得個睇字咯，冇見到佢就俾人攞嚟得個睇字，就咁話啦，得個睇字喺呢度，快啲過嚟睇啦！咁完全係免費啦，咁你落去嘅話，你都依照中意落咪落咯。我哋係冇人冇主人有阻止你，但係成架船亦都冇人玩，你中意落咪落咯，冇阻止你。我知道好多嘢我都未起㗎。我諗起碼佢呢條片係相對地係長長嘅長嘅，好長嘅。呢條片非常之長，呢條片非常之長，呢條片。唉，算啦，我哋快啲去埋呢度去啦。同觀眾準備講聲 goodbye 啦，係啦，咁完成作品。好，下條片翻嚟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